換咗電就開心，唔同你開啊！你係加條線。唔同你。嗌爸爸啊！嗌爸爸。你咁叻自己開啦！你咁叻自己開啦！你叫爸爸啊嘛？叫爸爸同你開啦！叫爸爸啊！等阿新姨婆睇啊！係，爸爸係嘛？係啊，同你開啦，縮手先得㗎。你唔縮手點開咧？縮開隻手。邊個爺爺啊？嗱，俾你啦，嗱，邊個爺爺啊？安仔，嗱，識唔識開機啊？做咩啊？拎個 notebook 出 trip 啊？佢以為部機原來有新玩法。哦，就係換電。喂，咁犀利！喂，俾爸爸，俾爸爸。拎部電腦出 trip 啊？誒，自己又唔識開。聽日去搞你部電腦。哦，話俾三姨婆知。哦。嚟。嚟 ，B B， 哦，有聲喎，嚟，着咗啦，呢，呢，做咩咁衰得嘅？要分埋兩個嗰度嘅？型啦，佢都唔發覺嘅。係要搞後邊。啊，係啊係啊。